今日講嘅呢篇道呢，係講爸爸。2006年呢，我講過同樣嘅呢一篇，不過嗰個題目唔同嘅。喺呢度呢，都好想認識下你哋。你話點認識呢？我想問弟兄姊妹，無論你信耶穌信咗幾耐都好，嗱，你老老實實咁答我好。你覺得呢，你所信嘅耶穌真係一個又真又活嘅主啊？如果係嘅，你舉手，係嘛？幾好喎，每一堂都幾多人㗎。我哋嘅上帝係一個又真又活嘅上帝。40幾年前，當我第一次入到教會，有人同我講耶穌愛你啊，我當時同爸爸關係破裂，話天父爸爸會讓你經歷不一樣嘅人生。我當時抱住嘅睇法就係話試下信啦。嗱，我唔知你哋有冇人好似我咁試下信啦，試下信，唔止信啦，就信咗。40幾年，有冇風雨呢？有啊，識我啲人知啊，經歷過水災火災，OK， 生老病死、悲歡離合，好多嘢都經歷過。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喺呢啲經歷裏邊，耶穌同在。當然都有啲人問啊，師母啊，係咪你祈禱上帝一定聽㗎？係咪啊？梗唔係啦，最近就唔聽啦。2個禮拜前去溫哥華，咁啊要服侍，但係去到咧一定有一樣嘢叫 jet lag， 係咪？咁啊 jet lag 啦，第一日 jet lag， 第二日咧倒 jet lag，OK， 咁啊第3日咧就教會弟兄姊妹就問我哋啦：師母你仲有冇 jet lag 啊？我哋為你祈禱嘅喎，咁仲有，咁你有冇祈禱啊？有啊。咁你有冇叫耶穌嘅寶血洗淨你個罪啊？有啊。咁你仲有 jet lag？我話有啊。不過好在我都問醫生攞啲藥嘅，唔緊要啊，係嘛？因為我哋信耶穌唔係指點耶穌做嘢嘛，耶穌唔係我哋 waiter 嚟噶，耶穌係耶穌，佢係我哋嘅主嚟噶。喺呢個處境裏邊40幾年，不離不棄，風雨同路，耶穌愛你，耶穌愛我。我哋一齊起身唱呢一隻同福嘅歌。耶穌愛你，耶穌愛你，地老天荒也不倦，為拯救你奉上生命，這份愛便是至尊，能安慰你，能釋放你，伴你走過甜和酸，你用心祈求，他必傾聽，讓你喜樂可得完全。耶穌愛我，耶穌愛我，耶穌愛我，地老天荒也不願，為拯救我奉上生命，這份愛便是至尊，能安慰我，能釋放我，伴我走過甜和酸，我用心祈求，他必傾聽，讓我喜樂可得完全。信耶穌絕對唔係代表天色常藍，信耶穌有好多難處。17年前喺我生命裏邊經歷到一個好低嘅低谷，祈禱都冇力，唔想出去見人。當時何牧師就同我講：你不如同我去一個教牧嘅祈禱會啦。我話好啊，去啦。去到嘅時候係有一位女先知講道，個女先知喺講道嘅時候佢就話啦，佢話 I know there's a media person， 做傳媒嘅人喺我哋當中，上帝有嘢要我同佢講，唔該佢走出嚟啦咁。你估我出唔出啊？我都話我唔開心啊！一個唔開心嘅人點會眾目睽睽之下行出嚟啊？梗唔出啦！何牧師會唔會叫我出呢？你明白何牧師，你知佢唔中意逼人嘅，尤其是老婆唔逼得嘅。我於是一路喺度。當時我諗我本雜誌都接埋啦，就嚟份工都冇啦，即係點呢？但係點知佢話，如果佢唔出嚟，我唔講道。
我隔離有個姊妹就話：師母唔該你出去啦，唔係佢唔講道啊。咁我就死死地氣行咗出去，行出去佢就上帝話俾你聽，佢要為你打開傳媒嘅門，佢要讓你成為一道橋樑，成為福音同埋社會嘅橋樑。你要去到唔同嘅地方宣講。我聽完之後，我好記得㗎，我又同何牧師講：家陣佢算命啊！何牧師啊，你唔好咁諗得唔得啫？你可唔可以當佢一種激勵？得唔得？得激勵。當時其實仲有個 option 嘅，有啲人都係咁講：師母你返同福啦，喺嗰度匿啦，最好㗎啦，係咪？個個都師母咁幾好。咁我都想㗎，不過得一個人反對。你知邊個啦？我唔講啦。嚇，總之佢反對我冇得翻嚟嘅。嚇，17年啦，真唔真啊？我冇諗過。琴日何牧先話，佢話我哋從來冇諗過呢啲門會開。我個人好感恩嘅，我好想見翻佢。如果係你想唔想見翻佢？想啊！嗬，2個禮拜之前，我真係走咗去見翻佢。我好感動，我唔知佢啦。我問佢：你記唔記得你講過啲咩？唔記得。知唔知我係邊個？梗唔知啦。因為人哋講咗好多嘢，祈咗好多禱啊。但係當日好得意，佢話你 Shirley you stand up. I have a prophecy for you and your church。咁好長嘅，我唔講咁多。但係其中有一樣係咩？佢話上帝會興起同福，會興起同福嘅下一代，會將更多嘅新歌俾同福，讓同福能夠轉化呢個城市。所以今日耶穌愛我呢就係同福嘅歌，繼續新歌會陸續嚟。耶穌愛我，耶穌愛我，耶穌愛我，地老天荒也不倦，為拯救我奉上生命，這份愛念是至尊，能安慰我，能釋放我，伴我走過甜和酸。我用心祈求，他必傾聽，讓我喜樂可得完全。我用心祈求，他必傾聽，讓我喜樂可得完全。我哋一齊祈禱啊！耶穌你真係好啊！我哋人生係有甜酸苦辣喜怒哀樂嘅，不過你從來冇離開，你伴我哋同行，你帶我哋行過。今日孩子就求你開我哋嘅眼睛，開我哋嘅耳朵，讓我哋真係醒悟，讓我哋知道你就係我哋嘅主，我哋要一直嘅跟隨你。我哋咁禱告交託有望奉主耶穌基督名字求。坐低之前同隔籬講：耶穌愛我，耶穌愛你啊！How do you feel？ 感覺點啊？其實你等咗1分鐘嘅啫，有冇覺得好奇怪咧？做咩唔講嘢嘅？喺度做咩咧？於是有啲人開始睇手機啦，有啲人又望下我，又皺下眉頭，你喺度搞乜鬼啊？我哋每個人都等緊啲嘢嘅，係嘛？有幼稚園細路嘅就可能等緊一間學校收啦，係咪？再大嗰啲啊，等緊間大學收啦。有大學收就等緊咩？等緊佢識男女朋友啦。識男女朋友就等緊佢幾時咩啊？結婚啦。到結咗婚啦，等緊咩啊？你知啊，抱孫啊，細細聲講好啦。跟住到我哋咁嘅年紀等咩啊？等退休啦。每個人
等緊一啲嘢，但係其實我哋唔習慣等嘅。我哋等下，我哋就會問佢：上帝啊，你做咩應承佢師母祈禱唔應承我啫？你睇下個女都嫁得出啊，我嗰個未啊咁啊嚇！上帝啊，點解我要我個老公變，佢硬係唔變嘅？上帝，我老婆都係咁樣啊，返咗教會幾廿年啦。我哋其實等咩？等上帝啊！我哋覺得上帝唔喐，上帝唔做嘢。不過今日喺講呢篇道之先，我想將你嘅思想轉一轉，唔係我哋等緊上帝，係上帝等緊我哋。同唔同意啊？唔係我哋等緊上帝，係上帝一路喺度等緊我哋。浪子嘅故仔，我形容為係我生命嘅一幅圖畫嚟嘅，係流離漂泊嘅時候，上帝尋找到我。大家都耳熟能詳啊，唔使點講噶啦。一個爸爸有兩個仔，一個曳曳仔，一個乖乖仔。曳曳仔就問老豆攞家產，就出咗去散晒，然後翻嚟翻老豆度，老豆開 party 歡迎佢，點知乖乖仔就窒到就嬲啦，就係咁啦，係咪？今日好想透過呢個故仔同大家講下，將集中點擺喺爸爸身上，一個父親的等待，怎樣的父親就有怎樣的等待。三點。放手嘅爸爸唔係一個操控嘅爸爸，隨時隨在嘅爸爸唔係一個缺席嘅爸爸，饒恕接納嘅爸爸唔係一個拒絕嘅爸爸。放手的父親，15章12節講個仔同爸爸講：請你將我應得的家業俾我。咩叫家業呢？原來就係養老嗰啲家財咁解啊！好多有啲朋友都同我講，以前我爸爸都同我講，佢話嗰啲好朋友同佢講，千祈唔好再生，分啲家產俾仔女。點解？驚佢唔養你。以色列人都係咁講嘅。佢話呢，只要你活着，就不要把權力財產交給任何人，以免你會改變主意問佢攞返。所以通常係唔俾嘅。但係喺咩情況俾呢？就係老豆自己覺得要俾，咁佢可以俾。不過好少係阿仔問老豆攞，你有冇聽過？好少。阿仔問老豆攞就代表大逆不道，就代表想個老豆死啦。嗱，我2006年講到咧，就鬧個仔，佢大逆不道啊，佢想老豆死啊。不過而家個人咧，唔知點解去到唔同嘅年齡咧，寬容啲啊，好嘛？我哋寬容啲，睇下個仔點解會咁先，即係合唔合情理咧？咁原來有啲解經家話個仔點解要咁樣樣咧？因為佢裏邊有 desire 想啊，佢想要，佢咪問老豆攞咯。我想要個 iPhone，我咪問老豆攞咯，有乜問題啊？想不是問題。OK， 呢度講佢想要應得嘅嘢，仲有一樣嘢我以前睇漏咗，叫做咧，佢想要咗之後就跟住往遠方去喎。用廣東話講就係有咁遠走咁遠。嗱，我問下你啊，大部分咧都到某個年紀㗎啦，後生嗰啲又好，到我咁嘅年紀都好。你後生嗰陣時有冇想過離開屋企㗎？有冇啊？有舉手啊！有啊，大部分都應該有嘅，正常㗎，係咪？離開屋企有咁遠，去到咁遠，唔使爸爸媽媽管啊嘛。但係當我哋睇翻我有一幅圖叫做慾望連環圖嘅時候咧，係標杆人生咧列出嚟，我覺得都幾啱。有要離開唔係問題，但係跟住落去慾望會令人懷疑乜嘢啊？在家千日好 ，no， 流浪更有型啊！係咪出去啊嘛？出去幾好啊？嚇，跟住懷疑之後係欺騙。老豆想你喺度，梗係啦，想你幫佢打工啊嘛，佢想擁有你啊嘛。出邊幾好啊？出邊好多嘢你未試過㗎。我同何牧師喺度討論呢個經文嘅時候，就發覺其實細仔未出去之前，佢都係乖乖仔，同唔同意？佢係個乖乖仔嚟嘅喎。
你知唔知最受誘惑就係乖乖仔啊？嚟緊會喺同福教一個信二代成全嘅課程。我睇咗唔少嘅研究，關於我哋信徒下一代仲繼續信嘅嗰個傷亡率，你知唔知幾多啊？8到9成啊！最高危係咩啊？傳道人啦、牧師啦，同埋長執嘅下一代。點解？我後來諗到其中一個原因，可能就係呢個往遠方去啊！明唔明啊？最大嘅誘惑係咩？你梗係乖女啦，牧師個女啊嘛，你未試過出邊，你乜都唔識啊，離地噶你乜都唔知，出去好有誘惑噶，你知唔知啊？原來我哋呢個世代咧，乖即係貶詞，所以你唔好隨便話你個女乖女，亦都唔好隨便講你個仔乖仔。They don't like 嘅，你最多話 OK 啦，你咁得噶啦。乖啊，聽話唔夠型噶，大家明唔明啊？慾望、懷疑、欺騙，去到最尾離開，不順從。個仔點啊？呢個細仔後來嘅境況係點？我哋一陣再提。喺呢度，當一個人有慾望嘅時候，呢度話私欲既懷了胎，就生出罪；罪既上成，就生出死來。如果你係個爸爸，你有一個咁嘅仔，你會點呢？問你攞家產喎，實鬧佢啦。嗱，我都經歷過㗎。我就唔係問爸爸攞家產，我只不過係9歲嘅時候，爸爸帶我去波士頓餐廳食飯。我第一次入波士頓餐廳，你哋好似冇人知，即係話你係後生啦。上幾堂都有人知啊。一去到，爸爸話你要咩啊？我要食龍蝦。咁你飲咩啊？龍蝦湯。老豆話你食咗我隻居啊，你敲竹槓啊，一叫就叫最貴嘅嘢。你而家搶啊？嗱，佢講咧。佢無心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爸爸做生意咪計數咯。但係對我嚟講，龍蝦同蝦嘅價錢 I don't know 嘅。我覺得既然叫得蝦，咪叫隻大隻啲嘅咯。鬧你，你想創你啊！另外一種就可能咧，鉗制你啊。我哋可能唔俾我哋啲仔女唔好鬥出邊啦，出邊唔好嘅，你唔好去啦，唔好理啦。我同何牧師啱信耶穌嘅時候咧，就係一間咁傳統嘅教會。嗰個教導咧就係化妝是不行的，看電影是世俗的。我未信耶穌之前呢，係個禮拜去文樂戲院睇台灣戲嘅。咁到信咗耶穌，佢話唔準睇咯，咁我有冇睇咧？冇啊，好乖噶，信完信咗之後真係冇睇，一路都冇睇，直到咧做宣教士啦。某一日咧，哇，熱到死，好似今日咁。然後咧，我哋架車又冇冷氣，咁啊駛咗去一個 Manitoba 嘅商場，我好記得嘅 Winnipeg。咁啊，突然之間望到有出戲，哇！呢出戲應該睇得，因為裏邊有個字係 ARK。咁於是我仲走去，我話何牧師，我哋不如買飛睇戲兼涼冷氣啦。然後我仲問個女仔 ：Is it about the Ark of the Covenant？ 係咪講約櫃㗎 ？Is it about Ten Commandments？ 我話 Yes，要 go in。咁入去睇啦，一坐低就已經好緊張，出戲有蛇啊，有怪獸啊，咁原來嗰出就係 Raiders of the Lost Ark。奪寶奇兵真係好好睇㗎，睇完之後有少少罪疚感，但係後來覺得算啦，我其實係可以睇戲嘅。我哋嘅上帝唔係一個咁嘅上帝，佢唔係唔准你做呢樣，唔准你做嗰樣，唔係啊。當我哋睇翻聖經嘅時候，呢一個係一個放手嘅上帝，佢冇講咩嘢。你要嘛，俾你啦，你走啦，你去啦，容讓罪人行自己嘅路，俾嗰啲被慾望轄制嘅人跟佢嘅慾望去行。你話點解會咁呢？我舉一個例，你就明㗎啦。有冇啲父母而家啲仔女係青春期啊、讀大學啊咁？舉手啦。係啦，如果你個仔你個女啦識一個男女朋友係你唔 like 嘅，你會點啊？
你會唔會同佢講：喂，你呢個唔掂啊，揾個，唔俾佢出街，有冇用啊？沒有用，一點用都沒有。你記住我講啦，你唔好問我點解。呢個世界有地下情㗎，有時間情㗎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能夠做嘅就係祝福你。哦，好，你去啦，你試啦，你試啦，你試。呢個仔結果點呢？我哋睇睇佢下場。耗盡。原來人有錢，我媽好中意講就錢咬身，使晒。大遭饑荒，諗唔到嘅嘢發生啊！突然之間咩都冇晒。然後投靠佢啲 friend 啊，不過呢個 friend 咧就叫佢放豬。嗱，呢度要有少背景講嘅。猶太人係好唔中意豬，佢哋唔食豬肉，因為覺得豬係污糟邋遢。而家叫佢放豬都唔止啊，仲要佢想攞豬食嘅嗰啲嘢嚟到充飢，最尾有冇人俾佢啊？都冇。簡單嚟講，佢嘅境況係衰到貼地。有人問我，如果有人決意跟住自己嘅慾望去行，可以點呢？我話為佢祈禱啦。但係請留意，幾廿年前有一個弟兄信咗耶穌，最初好熱心，信下突然之間就同我講：我要走啦，離開教會。我話點解？佢話我要賺500萬。我話咁你賺500萬都唔使離開教會。佢話我要專心賺500萬。好，我賺完就翻嚟噶啦。賺咗500萬，翻唔翻嚟啊？賺咗1000萬，翻唔翻嚟啊？2000萬呢都唔翻。預示者幾十年音訊全無。有一日，我聽到佢嘅消息係一夜之間，乜嘢都冇晒。佢翻唔翻嚟啊？翻。佢翻神嗰度。但係最可悲嘅係，幾年之後佢返咗天家。唔係唔得，上帝俾你走㗎，有幾遠走幾遠 ，fine。但係一個人要面對自己選擇嘅後果同埋代價，明唔明啊？有代價嘅。第二點，我哋睇下呢個爸爸。係一個隨時隨在的父親，不是一個缺席的父親。呢度講個仔醒悟啊，不過我想先同大家睇下個爸爸嘅態度。我哋去20節，我哋讀一讀好唔好啊？1、2、3。於是起來往他父親那裏去，嚟還願。他父親看見就動了慈心，跑去抱着他的頸項，連連與他親嘴。呢個爸爸係點樣等個仔啊？相離還遠啊！有解經家形容係佢應該係每日喺度等，覺得個仔會翻嚟，等佢翻嚟，好美麗嘅圖畫。第二樣嘢係佢看見就動了慈心嘅意思係咩？佢睇到個仔，佢心就觸動，動了慈心係 compassion 係 common passion 同苦的心。佢體會到個仔嘅痛苦，流離衣衫襤褸，無依無靠。呢個爸爸睇到，於是做咗個動作，我好中意嘅，叫做跑去。有冇聖經唔常講上帝跑噶？係咪啊？上帝通常就喺度噶。上帝跑係代表一樣嘢，叫做 divine impatience。再講一個例你就明噶啦。在座有冇人你嘅仔女喺外國讀書㗎？有，你舉手啊！唔多啊，你明我講咩㗎？咁所以你一定會做一個動作去接機。接機，一陣去接機啦。然後呢啲仔女就翻嚟啦。咁你點接機啊？我想問你，你會唔會翹埋手？你過嚟啊咁啊？你唔係㗎嘛？你一路望住個 mon 睇下，哎呀，阿仔啊女啊，跟住點啊？點都攬佢一下係咪啊？你翻嚟啦！好開心噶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天父渴望我哋翻嚟。所以有人咁形容，佢話上帝想聽我哋嘅聲音 ，He wants to hear our voice. He wants to see us much more than we want to see Him。上帝其實好想見到我哋噶，
好想我哋親近佢噶，多過我哋想好多。嗱，你又唔明噶啦，到你啲仔女嫁咗、儲咗，你就明啦。細細個佢日日 call 你，問你幾時翻去食飯。到佢嫁咗、儲咗啦，邊個 call 啊？我哋 call 啊！阿女，呢個禮拜翻唔翻嚟食飯啊？一個禮拜一次，恩典來的 ，OK， 好開心。何牧師咪話幾個禮拜前，我哋走去山頂行咗啲冤枉路，兜圈，12點幾，烈日當空。我仲喺度好堅持話，我點都要行翻上山頂啊！咁其實佢冇講下半場發生咩嘢。嗰個係禮拜一，我要翻去開翻架車，因為1點鐘阿女約咗我同何牧同佢食 lunch， 係除咗禮拜日同阿女女婿之外加一個，你明唔明啊？係中暑都要去㗎，你唔明啊？嗰個何牧話：你唔好去啦，咁辛苦。我唔得，我要去，因為我好想見到我嘅孩子，因為我好愛佢，因為我好想佢翻嚟。呢度呢個係上帝嘅等待，有目的嘅等待，亦都係有期望嘅等待。更加重要，有一句經文我一定要講嘅，就係希伯來書13章第5節。我哋一齊讀一讀好唔好？1、2、3，我總不撇下你，也不丟棄你。我哋再讀一次，我總不撇下你，也不丟棄你。我好希望弟兄姊妹，你今日離開，你一定要記住呢句。上帝唔會對你撒手不管噶，你以為咋？我哋點解會以為啊？因為我哋地上嘅爸爸係咁啊，所以有啲弟兄姊妹信咗耶穌，佢 picture 唔到，佢想象唔到天父係點嘅，於是佢就用地上嘅爸爸諗天上嘅爸爸啦。我而家咁樣對上帝，上帝會點啊咁？又或者我哋而家地上嘅爸爸叫做 absent father。咩叫 absent father？Absence 缺席就代表你應該出席，你冇出席。你係學生應該翻學，你唔翻學，係咪？你係員工，你應該翻工，你唔翻工。你係爸爸媽媽，你應該翻屋企，不過你唔翻屋企啊！而家有一個流行病叫小飛俠症候群，都講下俾你聽。咩叫小飛俠症候群啊？可能都同男性嘅中年危機有關。我聽過好幾個故事，係啲男人突然之間翻屋企同個老婆講：我要出去唞唞，咁就出咗去啦。去邊唔知喎，一出2年喎。然後我就陪個老婆點啊，等下啊，翻嚟喎，無啦啦喺門口出現喎，跟住話我翻嚟啦。你唔好問我嗰2年發生咩事，總之我翻嚟啦，叫做小飛俠。好唔容易噶，你都唔知佢喺唔喺度。我哋嘅上帝係咪咁？我哋上帝唔係咁啊！我總不撇下你，也不丟棄你。Always there， 聆聽、等待，但係佢需要我哋配合。我哋嘅配合係我哋要醒啊、醒悟啊。英文叫 awaken， 但我覺得最重要、最好嘅翻譯係 come to our senses。咩叫 senses 咧？五官、眼、耳、口、鼻、手腳。你話我哋冇 senses 咧，冇 sense 咧，人會冇 sense 噶？你有冇試過啊？我成日都試講一個例子俾你聽啦。咁啊，幾個禮拜前咧，我就發覺隻眼好痛、好澀，於是就買咗唔同嘅眼藥水就喺度搽。但係突然之間就聽到有人俾個好消息我，佢話：啊，你咁嘅年紀啦，好容易有種病叫白內障。我話係啊，咩嚟㗎？佢話咁。我話咁可以點啊？好啊，如果割咗佢咧，你就唔使戴眼鏡㗎啦咁咯。咁何牧都知我成日喺度等待白內障嘅。我上個禮拜就同個師母咧喺度飲下午茶，佢就準備割白內障。咁我就問佢：啊，白內障會唔會隻眼痛啊？有陣時痕啊、拗啊咁？佢話咁啊，好少嘅喎嚇。咁啊，佢仲同我講，佢話咧個醫生同佢講啊，要生到口先割啊，唔好隨便割啊咁。咁我好失望啦。
但係我突然之間就好似叮一聲咁，就問自己：我幾時會眼痕嘅咧？喺 office 唔係，同福唔係，喺屋企。咁於是翻到屋企啦，我日日都翻屋企㗎，我唔係嗰日先翻屋企㗎。OK， 我隻眼終於睇到，原來我屋企裝修啊，其實裝修咗成半年㗎啦，外牆裝修啊，鋪咗紗網，然後咧最近油漆緊個外牆。咁你明啦？點解我隻眼會痛會痕呢？於是即刻買咗一個叫做空氣清新機。由嗰日到而家我都冇捽過眼啦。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冇 sense 啊！大家明唔明？有冇 sense 唔係等於你有冇戴眼鏡，有冇 sense 唔係你聽唔聽到，而係你聽到你聽唔到，你明明睇到你睇唔到啊！我哋好多時候會係咁嘅。我諗錯咗方向，我成日諗白內障，其實唔係，係我屋企出邊有外障啫。當一個人個 sense 清晰翻嘅時候，佢就醒啦。阿仔醒啦，佢醒咗，佢話：哎呀，我有個爸爸嘅，我點解要喺呢度餓死呢？所以佢有行動，個行動我哋叫做 repentance。repentance 嘅意思就係話個人要擰轉 turn around 回轉，對自己、對上帝、對神承認嗰個罪。呢個回轉唔係信耶穌嗰日，係經常都需要發生。大家明唔明？因為我哋成日都會行錯噶嘛。當一個人回轉嘅時候，就會睇到，哎呀，呢個唔係佢嘅問題，唔係佢嘅問題，原來自己有問題噶。當一個人回轉嘅時候，就係會話：我得罪咗天上帝，我得罪咗你啊！主啊，開恩可憐我這個罪人，係咪？弟兄姊妹，我唔知你信咗幾多年，但係呢個經歷一定要有，而且係好多時候都會有。主啊，開恩可憐我這個罪人。當然，當我哋咁樣承認嘅時候，有啲人喺 Facebook 就咁樣寫俾我嘅，師母啊，你都成日叫人翻教會，我都好想翻嘅。不過呢，我呢就對我教會唔係同福嘅，你放心嚇。我呢就對我教會嘅牧師就咁，我教會嘅執事又對我咁，弟兄姊妹又嘟，所以我就唔好意思翻，又唔想翻啦。上帝會唔會鬧我噶？幾廿年喎，我喺度鬧上帝，上帝會唔會罰我噶？我唔好意思返啊！我回應佢，我話呢個唔係唔好意思，是很有意思的舉動。睇第三點，我哋嘅上帝係一個點嘅上帝啊？如果係我返嚟，梗係同佢計數啦。你睇下你攞走咗幾多嘢，你而家剩返幾多？但係我哋嘅上帝點啊？開 party 迎接呢一個嘅浪子，將上好嘅袍俾佢着，將戒指戴喺度。我哋啲凡人咧，一諗上好個袍咧，就喺度諗緊嗰件袍幾多錢啊？係嘛？原來個意思唔係咁，個袍就係一件飲衫，將最好嘅衫俾佢，唔一定貴嘅。戒指唔一定幾多卡嘅，戒指代表信任。鞋咧就係話你唔再係奴僕啦。你係我個仔嚟㗎，肥牛族我講好簡單，你就明啊，即係龍蝦。翻嚟啦，我哋開 party 慶祝啦！你知唔知最重要嘅真理都唔係俾咗呢啲嘢，最重要嘅真理係下一節啊！佢點樣形容呢個仔咧？佢話：我呢個仔係死而復活，失而又得㗎。我哋係我哋天父嘅仔同埋女啊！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真理，佢對我哋嘅愛係不離不棄嘅。我哋唔需要做乜嘢嘢去 please 佢嘅，佢話：哎呀，我值得，我哋唔需要呢個兒子嘅身份，呢個 identity， 如果我哋搞唔清楚，我哋亂晒龍。我哋用好多出邊人叫我哋有嘅嘢去證明自己。上帝話唔係啊，你就係我嘅 beloved son， 我所愛嘅仔，我所愛嘅女。上帝冇同我哋計數，不過喺呢間屋企有人計。大仔，我哋睇下大仔點計啊？大仔睇到細佬翻嚟，老豆咁樣歡迎佢，唔鋸啊！於是29節佢就話啦：爸爸，我服侍咗你嘟咁多年啦，係咪？
我從來冇違背你個命令啊！你講乜我做乜，零抗命啊！但係你連一隻龍蝦都唔俾我食啊！你欠我，係咪咧？係咪咧？我以前睇咧，就以為上帝咧一定痛罵呢個大仔，因為我通常講細仔，好少講大仔。呢個爸爸點樣回應個大仔？15章31節，我哋一齊讀，1、2、3。父親對他說：兒啊，你常和我同在，我一切所有的都是你的。呢個爸爸叫佢做咩？唔係叫佢做衰仔啊，冇鬧佢，叫佢咩？兒啊，仔啊，我有嘅嘢都係你噶啦 ，It's all yours。你信咗耶穌咁耐，你覺唔覺得上帝嘅恩典全部都係你可以支取噶？有啲岌頭得極少量岌頭嘅啫。上2個禮拜有幾日，我嘅服侍有啲難處，我好記得我祈禱啊，主啊，你幫我介入啦。9點鐘祈禱，12點半就出現咗介入嘅一啲嘅奇蹟。第二日祈禱又有第二啲介入嘅奇蹟。第3日去到第3日，我突然之間我主啊，好震撼啊！我心臟病噶，點解會咁噶？點解會咁？點解你會咁樣聽法咁快噶？你知唔知裏邊嘅聲音話咩？我不嬲都係咁對你，我不嬲都係咁對你，我冇變，你唔感受到。浪子睇咗好多次，我哋成日喺度對號入座，一陣係俾自己做細仔，一陣係做大仔，覺得自己流浪夠啦，咁咪翻嚟咯。翻到嚟又覺得教會好多嘢唔對路，咪又走咯，又走又翻，又走又翻啊，係咪啊？最近有個肢體唔係同福嘅，就同我講：唉，我都係要離開教會啊！我話咩事啊？佢話冇嘢食啊呢度。即係靈糧唔夠嚇，我去第度揾食啦。OK， 我手上邊呢本呢，係我同何牧師信耶穌嘅時候，服侍嘅時候，我哋嘅主裏邊嘅爸爸，一個西方嘅宣教士姚浩恩牧師嘅聖經，亦都係佢嘅遺物。姚牧師為咗要將福音傳俾中國人，佢不停為中國祈禱。呢度嘅 sign Pray for China。姚牧師為咗要將福音帶俾中國，佢嘅一對孖女係喺江西營養不良夭折而死。佢就同上帝講：唔緊要，我所有中國人嘅仔女都係我嘅仔女啊！於是我有幸成為佢嘅女。我嘅婚禮係佢帶我行出嚟。佢嘅講道普普通通 ，OK， monotone，有陣時要好費力先聽到。但係當時我哋好多時候聽完嘅時候，我哋翻去再睇聖經，再默想，因為道唔係淨係聽嘅呢一剎那，道係可以繼續嘅論同埋去反省。直到今日，我覺得姚牧師普普通通 monotone 嘅道，依然喺我哋嘅生命當中。所以2個幾禮拜之前，我哋去到溫哥華，遇到一班西方嘅宣教士，唔係宣教士，西方嘅牧者。佢哋叫我哋為佢哋祈禱。我話點解？佢話我哋而家呢度好荒涼啊！呢班西方嘅牧者全部都係白髮蒼蒼嘅。有啲趌下依然走出嚟服侍上帝。當日我同何牧師有個好深嘅感動，讓我哋擁抱佢哋，讓我哋為佢哋祈禱啦。我哋喺台上話：親愛嘅牧者，多謝你。如果唔係你哋嘅犧牲，中國人冇機會聽到福音。如果唔係你哋努力同我哋傳福音，我呢個外國留學生冇機會聽到上帝嘅道。今日 maybe it's time， 讓我哋擁抱翻你哋，為你哋祈禱，祝福你哋，為你哋加油。
可能聽呢啲嘢對你無關，你覺得呢度都冇乜啊。我其實想講咩呢？我想講浪子嘅故仔，我哋聽了多少遍？我哋好多時候喺度對號入座，我一陣係做下大仔啦，一陣做下細仔啦，做完細仔好悶，你又去做大仔啦咁。但係聖經裏邊最終嘅呼召係咩？浪子故事裏邊嘅主角其實係邊個？爸爸。你們要完全像天父完全一樣 ，like father, like son。我哋要學爸爸，學天父嗰個為父嘅心。為母嘅心，天父為父嘅心唔係淨係顧住自己噶，唔係淨係顧住個仔、自己個女噶，係顧到別人嘅孩子啊！又或者為人子女嘅心唔係淨係顧住自己爸爸媽媽嘅，睇到有人喪子喪女，你願意去關心別人嘅爸爸媽媽？講得簡單啲，就係我哋中國人嗰句：幼唔幼，以及人之幼；老唔老，以及人之老。我哋嘅社會越嚟越冷漠，連隔離坐喺度嗰個，我哋都唔需要去識啊！就算係同一間教會，聽完道拍拍屁股走人。我係做家庭工作嘅，每個禮拜喺唔同嘅場合、唔同嘅地方，我都見到好多好迷茫，覺得自己係 alone 孤單嘅人。我成日喺度諗，讓我哋多啲人起身，願意做真正嘅爸爸媽媽，好唔好？所以當司琴在彈嘅時候，各位弟兄姊妹，你眯埋你嘅眼睛，你眯埋你嘅眼睛。呢個呼召未必好多人回應，但我依然好想咁呼召。如果今日上帝嘅靈感動你，你回想自己嘅基督徒生活，大仔細仔，有大仔有細仔，但係你今日你聽到上帝嘅呼召係你要繼續繼續向前行，唔好再做大仔又做下細仔，你要做爸爸，你要做媽媽，你要懷抱你嘅孩子之餘，又要懷抱別人嘅孩子啊！要開嗰個 sense 啊，要做一個有 sense 嘅基督徒，要做一個有醒悟嘅基督徒，要做一個願意同上帝承認我得罪了天又得罪了你嘅基督徒。如果今日上帝咁樣呼召你為父為母嘅，請你起身。如果今日上帝係咁樣呼召你為父為母，關心自己孩子之餘，你關心別人嘅孩子，因為香港有好多單親嘅家庭。你同上帝講，我唔再喺度大仔細仔咯，主要我要做爸爸，我做一個真正嘅媽媽。親愛主，再一次多謝你俾我哋有一班願意去承擔為父為母嘅心，所以孩子奉你嘅命，求你自己嘅愛充滿佢哋，就讓佢哋所睇到嘅唔係淨係自己嘅下一代，而係睇到身邊可能好多人嘅下一代需要我哋去關心。追求你繼續將你嘅愛充滿呢度每一位願意嘅弟兄姊妹，讓佢哋真係經歷到你自己嘅實在，讓你嘅愛充滿佢，讓聖靈嘅大能充滿佢哋，讓佢哋有屬天嘅能力亦都去服侍你。求你聽我哋祈禱，奉主名求 Amen。 咁讓我哋起立好嘛，用首詩歌我哋一齊敬拜。耶穌愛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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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基到天荒也不倦，為拯救你奉上生命，這份愛念是至尊，能安慰你，能釋放你，伴你走過甜和酸，你用心聽候，他必傾聽，讓你喜樂可得完全。頭先起身嘅弟兄姊妹，我好感動。如果當中仲有啲想起身，但係你又有啲怯嘅，好想有人為你祈禱，或者頭先起咗身，你都好想有人為你祈禱，加力俾你。我哋每個人都要加力㗎，係咪啊？我鼓勵你行出嚟，喺我左邊有代禱者願意為你祈禱。
仲有另外個呼召，我都諗咗好耐。我話我哋當中唔知有冇弟兄姊妹，你因為爸爸嘅形象，讓你經歷唔到天父嘅愛。如果喺你嘅童年經歷裏邊係一個缺席嘅爸爸，係一個掌控嘅爸爸，係一個 reject 你嘅爸爸，但係今日你睇到天父呢個形象，你好想經歷，你好想經歷呢個又真又活嘅主啊！你唔好覺得不好意思，很有意思。我鼓勵你出嚟，我哋嘅代禱者會為你祈禱。唔好行得太遠，大家明唔明？每個人要承擔你嘅選擇嘅後果。如果今日上帝嘅靈觸動你，唔好抗拒，出嚟。耶穌愛我。耶穌愛我，耶穌愛我。如果想出嚟祈禱嘅，我哋好想為你祝福，我哋好想讓上帝嘅恩典係臨到你，讓神嘅能力嚟到加添俾你。能安慰我，能釋放我，伴我走過田和樹，我用心祈求，他必傾聽，讓我喜樂可得完全。我唔知道當中有冇未信耶穌嘅朋友，我哋好深信我哋嘅天父永遠都係喺度等候緊我哋。如果有朋友想信耶穌嘅，當我哋最後唱一次呢首詩歌，讓上帝嘅愛能夠進入你嘅生命當中，因為耶穌真係愛你，耶穌真係愛我，你亦都可以行出嚟我右手邊，我哋好想同樣為你今日能夠信耶穌而祈禱嘅。最後一次，耶穌愛我好嘛？耶穌愛我。耶穌愛我，耶穌愛我，地老天荒也不倦。如果想祈禱嘅，可以行出嚟喺左手邊；你想信耶穌嘅就右手邊。讓耶穌今日能夠進入你嘅生命當中，係與你一同嘅坐席。田和樹，我再一次，耶穌愛我。他必傾聽，讓我喜樂可得完全。耶穌愛我。耶穌愛我，耶穌愛我，地老天荒也不倦。為拯救我，奉上生命，這份愛念是至尊。能安慰我，能釋放我，陪我走過田和樹。我用心祈求，他必傾聽，讓我喜樂可得完全。因為時間問題，我哋一定要停喺呢度。但我哋憑着信心嚟到呢首3-1真神祝福之後，如果你想出嚟祈禱嘅，我哋有足夠時間為你祈禱。想信耶穌嘅，同我哋最後3個講一聲，我哋好想為你今日能夠信耶穌而感恩，而係為你祝福禱告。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、天父上帝嘅慈愛、聖靈嘅感動、交通權能、醫治同埋充滿常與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朋友同在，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。你明我將掌聲歸俾耶穌好嘛？